Happy New Year！ 最快新聞祝各位聽眾新一年 All the best。小編揀咗一件娛樂圈嘅開心事，作為2026年第一個報導。先恭喜《尋秦記》登上香港電影史上首日最高開畫票房冠軍。呢部電影由古天樂監製兼主演，集合咗原班人馬，包括林峰、孫軒、郭羨妮、滕麗明、陳國邦等人，仲有新加盟嘅苗僑偉、朱鑑賢、洪天明、白百何等，喺2025年除夕夜正式上映，首日票房就衝破1100萬港幣，創下新紀錄，證明咗香港觀眾對呢一個經典 IP 嘅熱愛未減。呢個成績唔單止打破咗之前破地獄嘅單日票房紀錄，高出超過300萬，仲成為咗香港電影史上首日場次最多嘅作品。港澳合共開出1481場，密過巴士班次。多區戲院出現全日滿場紅燈嘅盛況，呢個開門紅為2026年香港影業注入咗強大動力，證明咗情懷電影喺市場上嘅威力。講返2025年12月30號嘅首映禮，呢個夜晚喺尖沙咀星光大道舉行，場面相當盛大，星光熠熠。古天樂作為總監製兼男主角，當然係焦點人物。佢同林峰、孫軒、郭羨妮、滕麗明、苗僑偉、白百何、洪金寶父子等一齊亮相，喚起咗無數觀眾對25年前電視劇嘅回憶。首映禮上大家都悉心打扮，古天樂一身筆挺西裝，顯得成熟穩重；林峰則係一貫嘅帥氣風格，孫軒嘅造型特別搶眼，佢着咗一身 Fendi 嘅時裝，內搭藍綠色恤衫，外披鮮橙色 Cashmere 冷衫，價值近5萬港幣。睇落去好 sharp 好有型，本來想重現劇中烏廷芳嘅鮮豔風格，點知被網民發現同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入面嘅清潔工群姐造型神似。群姐係許詩敏飾演，經典橙色外套配綠色上衣，顏色配搭一模一樣。網民喺 Threads 出 post 笑指，見到孫軒嘅 outfit 覺得似曾相識，原來係群姐，仲踢咗孫軒嘅賬號，配埋群姐嘅造型照。呢個 post 即刻成為熱話，好多人留言表示有同感。有人話原來唔係得我一個咁諗，有人建議孫軒去愛回家客串，有人甚至提議愛回家都可以拍電影版。孫軒本人見到呢個對比圖，好玩咁回復咗一個正字，超級親民，圈粉無數。事實上，孫軒同許詩敏群姐有好多共通點，兩人都參與過劇集版《尋秦記》，孫軒演烏廷芳，許詩敏演過小角色，仲都拍過周星馳電影。孫軒喺《唐伯虎點秋香》演四香之一，許詩敏喺《九品芝麻官》演鳳來留四朵金花。呢啲巧合令到網民討論熱烈，證明咗香港網民嘅觀察力真係一流。轉到郭羨妮，佢今次再演琴青，凍齡美貌驚豔全場，保養得好好，幾乎冇變樣。首映禮後嘅訪問環節，記者翻舊賬，重提25年前拍劇嘅時候同古天樂嘅緋聞。呢個緋聞源於2000年拍攝期間，當時佢哋合作密切，傳聞四起。郭羨妮完全冇尷尬，大方借電影嘅都市傳說概念回應。傳說呢樣嘢就當佢係傳說流傳落去啦。呢個回應 EQ 超高，化解咗尷尬，網民大讚佢從容。郭羨妮話《尋秦記》係佢首部劇集，當年環境惡劣，喺內地拍攝，條件艱苦，但佢咬牙頂住，文戲對白難背，尤其係教林峰兵馬俑同歷史知識嘅場面，佢覺得而家好難再拍到咁認真嘅劇。佢仲自爆打戲利落，因為本身底子好，老公都學武，拍戲唔易耍花槍。拍攝回憶中有個趣聞係郭羨妮曾經失蹤16小時，全劇組50人出動搜救，後嚟解釋係陪爸爸食飯，忘記通知，承認自己錯。滕麗明補都話郭羨妮當時外出冇帶銀包同工作證，事件至今成謎。兩人當年同房姊妹情深，郭羨妮低調多年，今次回歸大銀幕，證明咗佢演技同魅力依然強大。另一個亮點係電視版雅夫人雪梨現身，雖然電影版有角色被劇情殺無法復活，但雪梨同朱姬、姚瑩瑩都出席首映禮支持。雪梨60歲，換咗清爽短髮，變身爽朗大姐。
變化好大，但氣質猶存。姚瑩瑩53歲，保養得超好，樣貌幾乎冇變。古天樂見到佢哋喺觀眾席，即刻要上台合照。林峰親自落席迎接兩位媽媽，全場超暖。最爆笑係雪梨重現雅夫人本色，台上突然要求我要錫項少龍一啖，古天樂配合，雪梨成功得逞。古天樂笑言，果然係雅夫人。現場氣氛嗨爆，喚起咗沉迷們嘅回憶殺。姚瑩瑩保養秘訣，據佢之前訪談係注重飲食同運動，呢個年紀仲 keep 得咁好，真係榜樣。講到林峰，佢飾演嘅盤兒趙盤，今次喺電影版變成秦王，角色轉變大。首映禮上，林峰憶述拍劇嘅時候被千名士兵跪地嗌腳軟，事隔25年再演，感覺好特別。佢喺足本訪談中笑話自己好犀利，郭羨妮敏捷跳木頭車被練舞，黃文彪談三兄弟有機會團聚，張繼聰為操金同補拍唔連戲。洪天明喺謝票環節被點名唱《天命最高》，佢腦筋急轉彎，二創歌詞別高興，別以為洪金寶，全場笑爆，證明佢機智幽默。洪金寶一家4口首次喺同一部作品合作，係另一大焦點。洪金寶擔任動作設計，長子洪天明、三子洪天照幕前演出，兒子洪天祥負責幕後。洪金寶拐杖現身，精神奕奕。大讚3個仔都有天分，但佢哋嘅老豆叻啲。佢特別提到洪天明由16歲返香港，好多危險動作都做到好嘢。回想10年前同古天樂合作殺破狼貪狼，擔心古天樂做唔到高難度動作，想找替身。古天樂霸氣回，唔使自己做。今次電影一樣為古天樂設計咗唔少新意動作。洪金寶雖膝頭嘔痛，但自然70+狀況一流，好彩每日醒到，同阿仔孫仔傾偈，太太照顧我，好幸福。佢透露想拍老年版5福星，幾個老友喺老人院搞亂，畫面感強烈。呢個家庭合作增添咗電影嘅溫馨元素。除夕正式上映當日夜晚9點半左右，票房已經破1000萬。古天樂、林峰、孫軒、郭羨妮、滕麗明、朱鑑賢即刻拍片，感謝觀眾，並且送上元旦祝賀，踏入2026年。祝大家 Happy New Year！ 我哋《尋秦記》嘅首日票房已經達至1000萬啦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《尋秦記》。呢部電影開拍到上映歷時6年，之前遲遲未有檔期，被網民稱為都市傳說，但一落實隨即上畫。院商順應民意大增排片，超越咗前年破地獄首日場次。若果保持勢頭，香港最高票房華語片3甲隨時有變數。講下電影嘅劇情，呢部係續集，承接電視劇結局19年後，項少龍、古天樂式同妻子們歸隱田園，過平靜生活，但一場冤獄引發危機。苗僑偉飾演嘅 Ken 因項少龍穿越失蹤蒙冤，出獄之後搶時光機，大女兒白百何同黨羽穿越秦朝，想假扮秦王圓皇帝夢。秦王嬴政臨風息求助師傅項少龍，新舊穿越者對峙，冷兵器對熱兵器，師徒情誼同天下霸權面臨考驗。劇情強調人際關係流動性，項少龍同趙盤嘅情誼真實，感恩提防釋然。評價方面，好多觀眾讚唔係純炒冷飯，對非粉絲友好，全程冇冷場，特效還原秦朝場面，戰爭宮殿輝煌。內地首日票房破2000萬人民幣，觀眾叫好，原本以為賣情懷，結果完全唔係。3星半評分，多半星俾情懷，原班人馬加分。廖啟智遺作致敬黃怡。製作背景：2019年喺貴州秦漢影視城拍攝，4個月殺科，古天樂親自監督，保留原著精神，注入新元素。X 上討論熱烈，有人分享林峰演唱會宣傳，有人 post 人物關係圖、海報 MV 瘋傳。呢部電影成功係因為情懷加創新，25年之後原班重聚，勾起集體回憶，比較九龍城寨之圍城。同樣動作元素，但《尋秦記》多咗科幻穿越。內地好評證明跨地域吸引力。你哋呢？有冇打算買戲飛入戲院睇《尋秦記》支持香港電影呢？多謝大家收聽。
嗱，最後咧要提一提大家啦，見到片尾咧有幾格嘅畫面啦，呢啲咧都係屬於我哋其他嘅影片，有其他唔同嘅題材，咁啊大家不妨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啦，多啲選擇或者 share 俾唔同嘅朋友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係咁先，拜拜。